好，咁我終於嚟到最後一條45條啦。咁啊，今次俾一個 exchange rate 咧，咁我平時一係就直接同你講 appreciate、depreciate 啦。咁但係更大部分嘅就係俾個 table，你要你自己揾翻佢係 appreciate 定係 depreciate。啊，今次唔係俾 table，今次俾個 graph 你。哇，點算咧？其實唔緊要嘅，你由呢一點去睇，再由呢一點去睇，你變翻個 table 都得㗎，係咪？咪就係9月嘅時候。就係5.47嘅港元就換到100蚊嘅日元啦嚇，咁去到10月嘅時候咧5.09就換到100日元啊，咁所以你見到香港人就點啊？香港人原本要用5個半先換到100蚊日元，而家5蚊就換到100蚊日元，咁即係香港嘅貨幣勁咗咯。OK， 咁所以你要正確咁樣 make 到個 conclusion 就係港幣升值嘅。OK， 調翻轉嚟講就係日元咧係貶值嘅。好啦。咁有呢個道理之後咧，佢最尾想話就係究竟日本嘅 import 會點啦？ OK， 日本會 import 多咗定少咗啊？喺香港嗰度咁應該係少咗啦，係咪？因為日元貶值，即係日元係廢咗嘅，日元買唔到外國嘢嘅，OK， 買少咗外國嘢，咁所以對於日本嚟講咧，對於日元嚟講咧，個 price 應該係貴咗，所以個 quantity demand 就跌咗，成個故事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就要睇 elasticity 去睇嗰個嘅 total value 啦，係咪？因為 P 升 Q 跌要 depends on elasticity 先知道個 total expenditure 點樣變嘅。OK， 咁 A 啦，佢就話如果係 elastic 嘅話啦，係咪？咁如果 elastic 嘅話，咁即係邊個大啲啊 ？elastic 即係反應大啊嘛，個 Q 嘅反應好大，咁所以跌好多，咁所以個 P 乘 Q 應該跌啦，咁咪啱咯。OK， 咁波就調翻轉啦，唔應該 increase 啦。咁如果 inelastic 咁點啊 ？inelastic 即係佢 Q 冇乜反應啊嘛。OK， 咁所以個 QD 跌好少嘅啫。咁所以個 total revenue、total expenditure 應該係升嘅，咁所以就錯啦。哇！佢出埋 perfectly inelastic 添，仲好笑。你 demand perfectly inelastic， 咁你 price 升係咪？咁個 Q 不變 ，price 升 ，QD 係不變嘅，咁嗰個嘅 total expenditure 一定係升㗎啦。OK， 咁所以 A 就係答案啦。咁我哋都完成晒成個2025 DSE 嘅 MC 嘅解卷部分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。